嗱，呢3份嘅文件咧，就最大陣仗嘅就係嗰個3年發展計劃啦。嗱，3年發展計劃咧，佢嗰個新個藍本咧，就要答幾個問題嘅。第一就係學校抱負及使命，咁呢個其實係舊嘢嚟噶。第二就係辦學目標都係舊嘅。第3校訓以往都要寫嘅。好啦，嗱，第4A 嘅話咧，其實以往都會寫嘅，就係上一個週期每一個關注事項個成效。好啦，今日4B 就係新嘢啦，就係用個7色彩虹咧，然後咧就係睇咧，就係每一個彩虹其實係做成點嚇。咁我見到學校有2種寫法嘅，一個咧就係逐條彩虹走去寫，一個咧就係跟翻你嗰3個 major concern 咧，就寫到同7色彩虹有關咧，就加個括弧落去嚇。即係我係揦緊邊條彩虹嚇，咁似乎就有兩個方法寫嘅。咁呢個係4B。咁呢樣嘢係新嘅藍本嘅要求。好啦，咁4C 就都係新嘅都係跟翻個7色彩虹啦，就睇咧就係點樣可以做得更好。咁但係大校長正話講過咧，就係啦，問題我哋由 4A、4B、4C 變成新嘅週期嘅關注事項啦，其實我哋一路做緊嘅答緊嘅都係強弱但係其實係冇考慮過機危嘅，因為機危咧其實要睇出學校出邊嘅大環境嘅咁但係問題咧就係新嘅發展計劃嗰個藍本咧就唔見咗強弱機危分析個 item 嘅咁因此嚟講嘅話咧，對今年協作嘅學校咧，我哋建議佢咧喺完成咗 4A、4B、4C 之後，到新嘅3個或者2個 major concern 中間咧，自己都做翻個強弱機危分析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係過渡唔到去新嘅 major concern。好啦，咁另外嚟講嘅話咧，就係到新嘅嗰2-3個 major concern 咧，就要有7色彩虹，咁就係好容易寫到落去嘅。好啦，到週年計劃嘅話咧，就有啲改變啦。咁但係其實最難做嘅咧，就係個評估工具因為佢要求我哋係寫清楚個評估工具。咁另外嚟講嘅話咧，最難寫嘅就係成功準則。咁而成功準則咧，除咗一啲靠觀察嘅一啲準則之外嘅話咧，佢就特別要求咧就係唔好淨係寫活動嘅舉辦次數。唔好淨係講啲持份者個參與率，或者持份者嘅一啲簡單觀感即係話譬如係有70%嘅學生話呢個計劃學到嘢咁樣咁佢要求咧就係寫得清楚啦，就係其實啲學生喺呢個計劃嗰度咧，其實佢學咗啲咩嘢？你點證明佢學得到咁因此嚟講嘅話咧，就係啦APASO feed 裏邊嘅一啲附量表咧，就變得十分重要啦。咁我哋其實係要清楚地講到咧，我哋係用緊持份者問卷嘅邊一個 KPM 嘅持份者問卷，我哋都要講清楚啦。就係如果我哋用緊 APASO feed 嘅話咧，其實我哋用緊邊一個附量表，即係度緊啲乜嘢嘅結果。